咁我成日有時文言用呢個手機短信我都係用文言嘅，唔係話我中意冇文濃墨嘅，我想慳時間，我覺得文言更加適合咧而家嘅手機嘅短信時代。我到咗啦咁，其實四個字，如果你用手機用文言嚟講咧，就知就已經係用一個字少啲嘅筆畫已經取代咗四個字，但係咧已經太遲啦，因為大多數嘅人咧。这一代呢是对中国的古文或者这个文学呢没有兴趣。学校里面那些选的教材真的很闷、啊。譬如说他选的不是一些好的作品，我不明白为什么这么多年呢都教一些方温那些学生去读这个木兰辞。木兰辞是差的作品。啊、什么叫唧唧复唧唧，当然小孩就说、啊、这个是那些形以声字。啊咁啊，但系咧，佢里边好多句子啊，啰啰嗦嗦啦，同埋重复嘅。问女何所思？问女何所忆？吓、啊，佢又话咧，然后咧就话，佢就话又无所思，又无所忆。木兰辞咧又讲啲人喺度织布啊，咁咧，真系同而家嘅世界好遥远。咁唔系一首咧第一流嘅诗。我觉得而家既然啊，生活紧张，细路仔要学嘅咧好多。俾佢哋讀咧，就不如讀第一流嘅作品。例如李商隱嘅《菩提詩》就真係第一流嘅，杜甫嘅《秋興八首》又係第一流嘅。但係呢啲你俾十四五歲嘅細路去讀咧，佢哋真係唔明。相見難事別亦難，東風無力百花殘。啊，呢、這個春蠶到死絲方盡，蠟炬成灰淚始干。佢哋係唔識嘅，因為你要。有些愛情的經驗，你在中學又不想教太多的愛情，因為怕鼓勵中學生戀愛，總之很多包袱。但我覺得其實中國詩裏面有一些都很適合少年兒童去讀，與其你找木蘭詞，就不如用那一首七絕、啊、這個叫銀燭秋光冷畫屏，輕羅小姓撲流萤，天街夜色涼如水，我看牽牛織女星。这四句呢就比起木蘭詞，我觉得生动活泼而且容易背，因为有画面有颜色，銀燭秋光冷畫屏，還有感觉輕羅小扇撲流萤，虽然没有讲到那是一个女仔，但是你讲其他那些 detail， 她穿的衣服和手那裡拿着什么，由佢個動作，你就會聯想到嗰個係一個青春少女，或者咧係一個八九歲嘅細路仔。望上個天嗰度咧，一片嘅銀河，嗰、那個夜色咧係好涼浸浸。呢、這個叫天街夜色涼如水。呢、這個涼字咧，如果你叫我去做呢個教師，就係呼應咧銀燭秋光冷畫屏嗰、那個銀燭嘅銀字同埋冷畫屏嘅冷字。所以咁样一呼应咧，嗰、那个感觉就出咗嚟，那个 temperature 个温度就出咗嚟，然后咧就卧看牵牛织女星。嗱呢度卧看有几多个细路仔喺度卧看咧？我哋唔知喎，但系可以俾啲细路仔去想象吓、啊，可能系一个男仔同埋一个女仔咧，大家咧喺嗰个秋天咧系捉完萤火虫之后，啊、或者个女仔喺度揸住线去捉萤火虫之后。個男仔兩小無猜仔同埋佢一齊瞓喺個草地嗰度望天上嘅星星，嗱呢四句咧就 in 好多，同埋咧好啱，即係啱青春期啊進入青春期嘅 form one 啊 form two 嘅細路仔睇呢一首咪好過木蘭詞咯。但係我唔知咧，我唔知個小學教材有冇，同埋咧你要教咧嘅時候咧係要識教，令到個細路仔覺得中國嘅詩詞。哪些字眼是陷落去哪个位置，就好像你弹琴弹莫扎特，是吧，这些呢哪一个 musical notes 一定要放在哪个位置，其实是相通的。其实中国的文学中国的语文一点都不会勾，似乎是教法和呢那些先生怎么可以令到二十一世纪的小孩在欣赏中国诗的时候有那种感觉，但现在做不到了。